我咧啱啱喺巴黎玩咗11日，翻到嚟咯喎。喺出發去巴黎之前咧，用咗好多時間去揾巴黎嘅車飛啊，因為咧佢嗰啲唔同嘅車飛啦，仲有唔同嘅乘車證咧，真係好複雜㗎。所以咧我就將呢啲咁嘅資料同埋我去咗11日嘅經驗分享俾你哋，等你哋慳翻啲時間喎。咁呢次咧我會分享翻巴黎佢唔同嘅車飛啦，有單程票啦、一日票啦、星期票啦，同埋佢唔同嘅乘車證。咁啊邊一款先啱你呢？應該點樣選擇呢？咁希望你睇完呢一集之後咧，可以更加清楚啦。咁最後咧都會去分享翻點樣由呢個 CDG 機場去到迪士尼嘅喎。咁有啲咩交通工具可以選擇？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如果你係嗰啲唔想煩，使多少少錢都冇所謂嘅人呢，最少都要知道，其實巴黎呢係分開5個區嘅喎。咁通常我哋住嘅酒店啦，同埋嗰啲景點，例如埃菲爾鐵塔啊、羅浮宮啊、凱旋門啊嗰啲，通通咧都係喺嗰個第一區嘅，但係佢嘅機場，例如 CDG 機場啦，同埋迪士尼咧就喺第5區啦，而呢個凡爾賽宮咧就喺第4區嘅。知道呢啲咧就夠啦，咁咧就按照翻自己去巴黎嘅日數啦，買翻一張 Paris Visitor Ticket 咁就得噶啦。咁如果你哋要去機場啊、迪士尼啊或者係凡爾賽宮嘅話咧，咁咧就買翻1至5區。但係如果你哋唔去，只係留喺巴黎市中心嘅話咧，就只需要買翻1至3區就得噶啦。但係唔係喎，如果你係搭飛機去到巴黎嘅話，咁一定會係由機場嘅第5區入翻去市區噶嘛，咁咪一定要買1至5區咯。但係包晒1至5區嘅卡咧又好貴嘅喎，但係用得着嘅時間只係嚟嗰日同埋走嗰日，咁好唔抵咯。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建議你第一日同埋最後尾嗰日咧就去翻售票機買翻單程票啦。點到點，或者係 book 翻一個由機場去市區，或者由市區翻去機場嘅一個 shuttle bus 啊。睇日子咧，只係買包1至3區嘅就 OK 啦。攞住呢張 Paris Visitor Ticket 嘅話咧，你就可以搭晒所有嘅交通工具噶啦，例如 metro 啦、巴士啦、RER 啦、電車啦同埋纜車。咁所以咧就好簡單、好方便。但係如果你想慳啲錢，又唔介意花多少少時間去理解一下呢，就要慢慢聽我講啦。如果想慳錢呢，就一定要買翻一張 Navigo 卡啦。咁有咗呢張卡呢，就可以買到啲比較平嘅電子車飛啊。咁 Navigo 卡呢，其實都有3種嘅喎。第一種 Navigo Travel 卡呢，就係我哋冇份嘅，佢只係俾咧法國嘅居民去買嘅啫。咁我哋呢啲遊客呢，只可以買翻 Navigo Easy Travel 卡。或者係 Navigo Decoworks Travel 卡啊，咁其實應該要點樣揀呢？如果你有一個星期由星期一至到星期日都留喺巴黎嘅話咧，就一定要買呢個 Navigo Decoworks 卡啦 ，Travel 卡啦。咁我都買咗噶。咁呢一張卡咧可以用到佢嘅 Weekly Ticket 噶。呢個 Weekly Ticket 咧真係好抵。佢嘅有效期係星期一至到星期日啦。咁包晒1至5區。都係30歐咋？你記唔記得頭先我哋講嗰張 Paris Visitor Ticket 啊？佢咧5日包晒1至5區要70幾歐，大人小朋友都要37歐啊！但係要留意翻就係呢張 Weekly Ticket 咧，佢嘅有效期係由星期一至到星期日嘅。例如你如果係星期2嚟到巴黎去買翻呢一張 Weekly Ticket 嘅話咧，咁星期一呢一日咧就係即係蝕咗噶啦。但係因為呢個 Weekly Ticket 咧只係需要30歐。咁抵喎！就算嘥咗幾日咧，我都覺得係好值得去買㗎。咁喺每一個星期嘅星期5咧，就會開始去賣下一個星期嘅 Weekly Ticket 啦。咁呢個好似有啲複雜啊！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個月曆啦。咁即係話由星期5開始，星期5、6日。都可以買到下一個星期嘅 Weekly Ticket 啦。咁其實呢一張 Weekly Ticket 就會賣到星期4嘅。咁所以如果你係星期4嚟到巴黎咧，你都仲可以買到。咁你就可以用星期4啦、5、6日
就算用到4日，基本上都係超抵，我都建議你去買嘅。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啦，星期5去到巴黎，咁就基本上買唔到嗰一個星期嘅 Weekly Ticket 啦，咁就只能夠買下個星期啦。咁我嚟到巴黎係點嘅呢？咁我星期5就買定一張俾下個星期用嘅，而星期5、6日呢，我就用單日飛咯。咁要申請呢一張 Discover 呢張卡呢，就要一張相啦，好似我而家呢張卡度都有個大頭相啦。咁每一張卡呢，就係要5歐嘅。咁呢一張卡呢，係可以用10年㗎，所以你今次用完嘅話呢，下次翻去呢，都可以用翻呢一張卡嘅。咁好啦，咁幾時先至去考慮呢個 Navigo Easy Travel 卡呢？咁如果你嘅行程係星期5去到巴黎啦，咁之後又唔會留好耐啊，譬如下個星期即係1、2咁就走啦，咁基本上都用唔到一個星期票。咁又或者你個行程咧，主要都係喺巴黎嘅市中心啦，咁唔係成日都諗住坐車，主要都係可能用腳去行啊，去 explore 下呢個城市啊。咁一日只可能會搭1-2次交通工具。如果咁嘅話咧，咁可能單程票咧對你嚟講就更加划算啦。咁喺呢一個時候咧，就應該買呢個 Navigo Easy Travel 卡啦，因為只有呢個 Easy Travel 卡咧，先至可以入到呢個電子單程飛㗎。而呢個 Discover Travel 卡咧係用唔到呢個單程飛㗎。咁一張單程票咧就係2個1歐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一次過買10張嘅話，只係需要16個9歐嘅咋，所以一張就變咗1個6毫9咯，咁就好抵啊！但係呢張單程飛咧，佢叫 Ticket T Plus 啦，咁其實用嘅時候咧比較複雜啲。咁如果一張單程飛啦，你係可以喺90分鐘之內咧任坐呢個 Metro 或者係松溫即係第一區嘅 RER， 咁記得。過咗第一區，譬如第2、第3區嘅 RER 係唔可以用呢個單程飛嘅喎，但係 Metro 咧就唔緊要啦。咁其實 Metro 咧好多嘅站咧都係松溫裏邊嘅，咁但係有啲站啦，譬如 La Défense 啦，佢咧係出咗松溫，佢係松飛，但係都唔緊要嘅，你都可以用到呢個單程嘅 T Plus Ticket 㗎。咁只要係 Metro 就 OK 噶啦。咁喺90分鐘內咧，你可以任意去轉車啦。咁但係咧，只能夠 Metro 轉翻 Metro 或者 Metro 轉去 RER， 就唔可以由 Metro 轉去巴士或者電車嘅。咁同樣道理啦，咁你攞住一張單程飛咧，都可以喺90分鐘內咧去搭巴士或者係電車，咁都可以任意轉啦。咁亦都係只能夠轉翻巴士或者電車，就唔可以由巴士轉去 Metro 或者 RER 嘅。而纜車啦，就係獨立一張嘅 T Plus Ticket 啊，即係話你搭完纜車之後就唔可以用同一張飛咧去搭其他嘅交通工具嘅，係咪好複雜呢？所以如果你打算係搭得多車嘅話咧，就不如買一張 Daily Ticket 啊。咁呢個 Easy Travel 卡或者 Discover 嘅 Travel 卡咧，都可以用到呢個 Daily Ticket 嘅。咁 Daily Ticket 咧就分開2個松啦、3個松啦、4個松啦，或者包晒所有5個松嘅。咁頭先講啦，基本上好多嘅景點都係松溫嘅。咁所以我哋買一張 Daily Ticket 1至2松，大概8個4毫9就 OK 啦。咁但係如果你當日嘅行程要去迪士尼啦，咁就一定要買一張1至5松嘅 Daily Ticket 啦。咁嗰張飛咧就可以喺市中心啦，或者去到迪士尼附近咧都可以任意用咯。咁我哋呢張乘車證啦，咁我哋要將啲車飛咧擠入去噶嘛，咁佢好方便嘅，就唔需要去即係售票處或者去一啲 counter 去排隊嘅，只要係出發之前咧，我哋可以download 翻呢2個 app 啦，其中一個咁咧就可以喺電話上邊咧去買翻你嘅車飛㗎啦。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啦。咁其實咧我哋就呢2個 apps 咧都可以嘅。咁我求其開一個啦。咁打開咗之後咧，咁就可以係喺下邊咧就有個 ticket 呢個掣啦。咁你撳佢，咁佢就會叫你係咪 read 個 pass 啦。咁就將你嗰個車飛咧就放翻喺度。就叫佢 read， 咁
咁佢 read 咗啦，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啊，其實我之前咧，譬如呢啲日子咧就買咗一個 one day pass 啦，又有一個weekly pass 咁樣嘅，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撳呢個 buy on pass 咁樣。譬如我哋要買呢個daily ticket 咁啦，咁撳 buy，咁跟住佢就可以問翻你啊，其實你要咩 zone 咧？咁啊 zone 1 to zone 2，咁我哋揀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叫佢 continue 啦。continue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俾錢啦。咁根據翻佢要你入嘅資料，咁你就俾咗錢之後咧，咁就會買咗噶啦。咁我而家咧就翻出去先。咁啊，當我哋而家買完之後咧，咁佢就會叫你 load ticket 噶啦。咁你就將嗰個飛咧就放翻上去，跟住就撳 load ticket，咁佢就會將你嗰個買嘅 ticket 咧放翻喺你呢個乘車證上邊噶啦。咁當你將所有嘅車飛入翻去你個乘車證之後咧，你每次入去搭車或者上巴士嘅時候，佢有個 sensor 嘅，你就咁放去嘟咁樣，好似用八達通咁樣咧，咁就得噶啦，佢就會開閘啦，咁就 OK 噶啦。咁其實咧一個 apps 咧就可以幫你咧係 load 翻晒唔同嘅卡啊，即係譬如你屋企有4-5個人咧，其實一個 apps 咧就可以做噶啦，就唔需要話啲老人家啊、小朋友嘅電話都全部裝晒呢個 apps 咯。咁但係咧記住，當你去 read 嗰張卡，咁買咗個車飛之後咧，你撈翻嗰張卡一定係同一張嘅，咁千祈唔好搞亂咯。如果你搞亂咗啊 read 呢張又撈落第二張咧，佢會話你 error， 就撈唔翻張卡，撈唔翻個 ticket 上去噶啦。咁所以咧啲車飛啊、啲乘車證咧就要即係分得清楚啲，就唔好亂咯。咁呢個 Travel 卡咧喺 Metro 裏邊嘅售票處咧都會有得賣噶啦。咁當然啦，如果搭飛機嚟就去翻機場就最方便啦。咁我自己咧就係 Terminal 3嘅 Rosie Pro 嗰個售票站嗰度買嘅。咁其實如果係 Terminal 2咧，喺 Terminal 2嘅2C 同埋2E 中間咧都會有一個 counter 可以買到㗎。咁最後咧就講下咧點樣由機場去呢個迪士尼啊。咁啊最方便就梗係搭呢個高速火車 TGV 啦。咁其實佢由機場去到迪士尼咧只係10分鐘咋，咁啊好快。咁啊平時嗰個車飛咧就大概係19歐一個人啦。咁我覺得都 OK，咪就好快啊嘛。咁但係咧佢咧呢個票價咧係海鮮價嚟㗎。我之前咧見過咧係去到成35歐㗎，我就覺得太貴啦。如果35歐，同埋咧佢嗰啲即係嗰個車嗰個班次咧，喺朝頭早咧係會比較密啲嘅，去到12點咧可能要2個鐘頭先會有一班咯。咁所以要就翻你哋即係個飛機個時間去睇一睇啦。咁如果覺得呢個唔啱嘅話咧，都可以直接去訂翻呢個機場去迪士尼嘅 shuttle bus 啦。咁呢個都好方便嘅。咁大人大概係24歐左右啦。咁但係搭巴士咧就要1個鐘頭，就比個 TGV咧就慢好多啊。咁1個鐘頭先去到。咁如果大家都話想慳啲錢喎，咁其實有2個方法咧係好平，大概5歐咧就得㗎啦。佢個缺點當然就係耐啦，要成個半鐘至2個鐘頭先可以去到。第一個咧就可以自己搭翻呢個 RER 啊，咁就首先咧就搭呢個 RER 嘅 B3啦，就由機場去到市中心呢個 Shanghai 嗰度轉翻 RER A4 啊，就可以去翻迪士尼個站啦。咁啊，大家轉車嘅時候就小心啲啦，因為其實A4 同埋 A2 咧都會經過同一個站噶嘛。咁其實你要睇清楚個架車咯。如果咪上錯車就去錯地方啊。咁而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搭巴士啦。咁其實咧喺機場個 Rosie Pro 出邊咧有一個巴士站嘅。咁大家可以揾翻 Express 19號啦。咁就可以搭嗰架巴士就去到呢個 Torsy， 就轉翻呢個 RER A4 咧就去翻迪士尼嘅。咁呢個巴士咧1個鐘頭先有一班，全程咧就要1個鐘頭40分鐘，其實都幾耐下。而搭呢啲車咧又仲有另外一個風險啊，就係咧佢啲鐵路咧有陣時會維修啊，就好似嚟緊嘅8月5號到20號咧，佢都會有個維修工程啊。如果大家呢段時間出發嘅咧，就留意翻啦，就唔好搭呢啲咁樣嘅 RER 去迪士尼，就用翻其他嘅方法去啦。希望呢個分享咧對你有用啦。跟住咧我就會分享翻巴黎嘅博物館。拍完之後咧就會放喺呢度噶啦。如果唔想錯過嘅話，記得訂閱我啊！
我哋下次見啦，拜拜。